而家橫耳天下全新加推小面積住宅，睇翻呢個景觀幾咁靚仔。對面咧就係華發商都噶啦，樓下就係商場、會展中心同埋嗰個輕軌站嘅。咁今日呢套單位咧係68平方啊，而家190萬就可以拎低，首期講緊係30萬，月供6000零蚊就可以攞低啦。咁入到門口咧，呢個下櫃啊都幫你做好嘅，廚房入邊都係有埋3件套噶啦。U 型設計非常之實用啊！呢個會員。咁呢度呢間房咧就係開發商剝咗噶啦。咁我哋呢啲落地窗啊、風窗啊都幫你做好嘅。呢度公用洗手間，乾濕分離。咁呢度咧就主人房啦。同樣都係睇翻我哋華發商都呢個景觀非常之靚仔，3年嘅採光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樓下就係大型商場，去翻我哋橫琴金融島啦，橫琴口岸啊，都係5分鐘時間。去翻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口岸嘅話，都係10分鐘啫，非常之方便。咁如果有中意呢層單位嘅話，可以 call 我實地睇樓。